歡迎收睇 Angie 漂泊到 UK。今日好高興啊，又帶大家去揾嘢食啊！睇片頭都知道有港式嘢食。今次介紹呢間餐廳咧，令到我好感動啊！因為咧，終於喺屋企附近揸車幾分鐘就可以揾到一間正宗嘅港式茶餐廳。就咁睇個鋪頭名咧，一個中文字都冇。其實如果行過經過咧，都唔會意會得到呢間嘢咧，其實係食港式嘢。咁咧就多謝一個鄰居啦。嗰次同佢傾開偈嘅時候咧，佢就介紹呢一間喺屋企附近嘅茶餐廳啦。咁呢間茶餐廳顧名思義咧，梗係有茶餐食噶啦。咁佢啲茶餐咧介乎係11磅啊、12磅左右。咁已經係 full set 嘅啦，有晒嘢飲，同埋咧係食得飽嗰一隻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呢間茶餐廳佢晏晝嘅時間咧，都會有一啲嘅set lunch 啦。咁但係就比較貴少少，我自己覺得。不過咧，水準咧係絕對係高嘅。咁逢星期四咧，佢都會有一啲叫簡餐，咁個價錢咧就平翻少少，10磅左右啦。咁你當係一個 set dinner 啦，咁但係就冇嘢飲嘅。我個人咧就真心推介佢茶餐裡面嗰個沙爹牛肉，無論你係配出前一丁又好啦，或者係米粉都好啦，嗰個沙爹牛肉醬咧，其實佢調味調得好好味嘅。咁但係記住一樣嘢，千祈唔好將啲醬咧撈落啲湯嗰度，因為嗰啲湯咧比較多啲，你撈咗落去嘅時候咧就會淡晒味噶啦。咁佢個牛肉咧食落去都係好新鮮嘅。食得多公仔麵啊，梗係唔健康啦。咁啊，梗係叫下啲米粉食下。咁呢一個雪菜肉絲米粉咧，就用呢個台灣嘅新竹米粉啦。一望落去就知就唔係平時香港食開啲東莞米粉。咁咧就雪菜肉絲咧都佢調教得好好嘅，唔會話死鹹啊。跟住推介咧就係佢嗰個手撕雞米粉啦。嗰個手撕雞咧有麻油味啦。同埋有啲滲嗰啲芝麻落去啦，好香嘅。呢一個咧番茄雞扒通粉咧，其實係好食嘅。不過望落去嗰啲顏色咧，好似怪怪地，可能咧佢用唔同牌子嘅番茄醬做湯底啦。咁但係食落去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呢間餐廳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每一日晏晝咧都有是日精選，通常咧就 A、B、C 啦，有陣時就可能有4個餐啦。咁日日都唔同嘅。咁今日我想講嘅咧就係呢個椒鹽豬扒飯，老老實實15磅係咪真係貴呢？價錢上係貴嘅，但係佢俾到嘅料咧係多嘅，係食到捧住個肚走。咁同埋15磅咧係包一杯熱嘢飲咯。咁所以性價比都係 OK 嘅。呢條片咧就有別於其他嘅英國揾食片。呢條片咧就係我早5晚都幫襯過咧，儲咗好多嘅食物相咧，先至 post 呢條片上嚟嘅。咁點解咁樣呢？因為我想係比較全面啲認識呢間餐廳咧，再同大家推介啦。依家咧就嚟到夜晚食嘢嘅時間啦。咁咧今晚咧就有呢個簡餐啦，逢星期四就有簡餐嘅。咁個價錢大概係10到11磅左右啦。咁如果當晚消費係超過30磅咧，佢就會送菜一碟啦，或者係椒鹽薯條。簡餐咧就係日日個款式都係唔同嘅。咁今晚我哋食呢一個咖喱吉列豬扒飯咧，係真係超正。個豬扒肉咧係好厚嘅，啲粉就好薄嘅。咁我汁都調得好好啦。第二樣想推薦俾大家咧，就係佢個涼瓜牛肉飯啦。老老實實喺英國要揾一嚿苦瓜咧，其實都幾困難。如果你去中超買咧，其實係貴嘅。咁佢用料係貴，咁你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就覺得個性價比好高。呢碟粟米魚柳飯正正常常發揮啦，都幾難整得唔好食。總結一下呢間茶餐廳啦，地理位置幾優越嘅。入到去咧嘅坐位咧，裝修都好舒服，而泊車要揾位咧，其實都唔難，因為附近咧除咗呢啲停車場咧，泊街都有好多位可以泊得到。咁而食物方面啊，真心推介椒鹽豬扒飯同埋佢個咖喱吉列豬扒飯。如果係茶餐嘅話咧，就係沙爹牛肉麵啦，
或者係沙爹牛肉米粉都好正。最後就係佢嘅雪菜肉絲米，真心推介。呢度就係食嘢鋪頭後面嘅停車場。頭先啱啱嚟到嘅時候呢，就冇位泊，依家就啲車走咁啲，多返啲位。原來夜晚呢都幾多車㗎，呢度都唔係一定有位。